說過明晨風雨或天晴，伴你走追溯幸福這路徑，雖不固定，沿路欣賞優美風景。我與你從前相約無憑證，鏗鏘歡笑與夜聲，拼貼最好光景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讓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說舊年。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，相信可團圓。無論心底的理想有多遠。使乜商量啊？即刻應承佢啦！之前我同阿以俊提出過嘅，就俾佢鬧翻轉頭。今次佢主動提出，真係不可思議啊！直情係不可思議啊！佢冇理由突然間轉啲死性啊嘛，係嘛？我就覺得係表嬸個病令到大表哥改變咗啦。佢而家覺得我哋真心關心表嬸㗎，所以咧咪俾老豆去萬昌城度做咯。老豆啊，既然係咁，應承佢啦。咦？等我去，睇你係表嫂翻啊！老婆，你買咁多嘢嘅？我幫下付費會辦嫁妝啊嘛！哇，幾凍啊，老爺！嗱，你叫我買嗰啲嘢咧，買咗啦。鉸剪啦，有冰糖，仲有碌柚。不過咧，嗰張單我唔見咗，唔知有冇買錯咧？你買錯咗兩樣嘢啫。嗱，叫你買片糖咧，你又買冰糖；買碌柚葉咧，你又買咗碌柚。對唔住啊，咁樣會唔會唔吉利㗎？嚇？乜會唔吉利嘅咩？咁富貴妹咪嫁唔出？唔係咁八卦啦，得㗎啦，我聽朝買埋佢嚇。咁唔吉利，唔使驚，我即刻自己食晒啦！真係花多眼亂啊！富貴妹啊，不如咧你同阿以恒你哋自己決定啦，我真係冇乜所謂啊！哦，咁好啊，咁我哋揀好咗之後再俾你過目啊。以俊啊，今日我哋去睇舉行婚禮嘅地點，做咩唔放細佬一日假？其實唔關阿大表哥事㗎，以恒有啲嘢咧唔放心交俾其他人做，所以咧做完先嚟 join 我哋。唔該你幫我解釋喎，唔使等我媽咪以為我係一個無良上司、刻薄嘅大佬。我聽到以恒咁用心做嘢，我真係好安慰。以恒都就嚟結婚啦，唔俾心機點得啊？佢同你結婚之後啊，鞭策佢嘅重任啊，交晒俾你啊！哇，咁我咪好大力？梗係啦。哈！你又會同阿以恒啊喺度開鋪頭嘅？其實我不嬲咧都想開間鋪頭仔，買啲得意嘅餐具廚具，勝在自由自在，開開心心。而家真係幾好啊！中意喺邊度註冊都得，唔好似我哋以前咁死板啊！以俊啊，第時你中意喺邊啊？未諗過喎，等我揾到女主角先啦。快啲啦，媽咪好心急㗎。就喺呢度啦。哦，啊，呢度都唔錯噃。我去開鎖。好啊。點啊？開唔到個鎖喎。我幫你。唔該你。得啦。
你咪話都想開間鋪仔賣啲得意嘅嘢嘅，你覺得呢度點啊？非常好，不過我唔知幾時先有呢一日。媽咪啊，表嬸，電話唔通。咁我哋揾。點啊？揾唔到啊！去咗邊呢？佢個老人痴呆症㗎嘛，萬一佢出事咁點算啊？但你試下諗下，佢有冇話想去邊，又或者想睇啲咩咁啊？唔知啊。咁佢有冇話想買啲咩咁啊？佢近排好中意買啲雞返屋企整餸。佢呢一排成日去鵝頸橋街市嗰度買新鮮雞，一買就買幾隻，整豉油雞啊、麻油雞啊咁。不過八寶雞啊成日整。咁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唔知。以琳同以恒都覺得好奇怪，我哋屋企人都冇人特別中意食呢一味餸。咁可能八寶雞對於佢嚟講有特別嘅意義，勾起一啲回憶咧。都係我唔好啦，成日掛住做嘢，又少同佢傾偈。我知道佢嘅嘢實在太少啦。唔緊要啦，由今日開始同佢傾多啲偈，關心佢多啲咪係咯。我記得上次佢嚟買咗幾隻雞，唔記得帶錢，你兩兄弟嚟同佢俾錢噶嘛？係啊係啊，你有冇見過佢啊？冇見過喎。咁不如我哋南鋪鋪揾啦。你喺度等我啊！我入去買啲嘢嚇。媽咪，媽咪，表嬸，我終於揾到你啦！點解你哋會嚟㗎？嚇！我哋周圍揾你啊，一粒聲唔出走咗去，你知唔知我係好擔心你㗎？唉，揾我咪打電話俾我咯。啊，表嬸啊，你係咪想嚟買雞啊？係啊，我想整八寶雞啊！我乜都買晒㗎啦，係爭隻雞未買咋。咁我陪你去買啊！阿表哥嚟幫我表嬸攞翻啲嘢啊！司機啊，我幫媽咪攞翻啲嘢啊，400蚊。唔好意思啊，媽咪要你兜咁多路，嗱唔使找啊。400蚊得啦。頭先嗰位太太咧一上車，佢已經俾咗1萬蚊我啊，叫我車佢周圍去買餸啊。朗朗，我掛住你啊！誒，點解你嚟呢度啊？朗朗話好掛住你啊！我咪諗住帶你嚟兜一個圈，等佢心息，見唔到你諗住走噶啦，對唔住啊！傻啦！啊咁你都快啲走啦！阿俊佢嘅媽咪出街，佢嘅媽咪走失咗，我想要揾翻佢，趕翻嚟㗎啦。哦，咁我哋走啦，朗朗，我哋走啦！我唔要啊，唔要啊！陪爹哋玩，要陪爹哋玩。雍太，其實佢哋真係啱經喎。媽咪，姨嚟聊聊啊！冇事㗎啦。冇事啦，表嬸。我自己唔撐起，佢身體越嚟越差。
我要做老婆嘅責任，俾人哋有機可乘，仲走上門添啊！你想喊就喊啦，喊咗出嚟會舒服啲㗎。表心其實冇盡責嗰個唔係你啊，係表叔啊嘛。你唔住做錯咗，你係應該嬲佢。但係你永遠將件事擺喺個心入邊，你盞越嚟越辛苦。表心，你會唔會記得你在屋企好錫你嘅仔女㗎？以恒、以俊同以琳都想你開心㗎，所以你更加要放開啲、放鬆啲自己，開心翻先係。你而家要我解釋幾多次啊？我唔係要你解釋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從來唔打女人嘅。如果嗰個女人再喺我哋屋企門口出現，我真係唔保證我唔會打佢啊！喂，阿平唔係有心㗎。佢嘅所謂唔係有心，唔係第一次㗎啦。上次你同媽咪結婚紀念，佢就話我仔病咗洗走你。今次媽咪病咗，佢又帶個僆仔嚟到門口度示威，表面就唔係有心，其實就係全部策劃出嚟嘅詭計，目的就係想激死媽咪。你打橫嚟講，你點講都得啦。媽咪佢點啊？佢啱啱瞓咗。我想去睇佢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你上去睇下媽咪先，我遲啲同佢講。OK。我正話打俾醫生，醫生同我講，失禁係老人痴呆症嘅病徵之一，但係以媽咪嘅病情未去到咁嚴重，係個女人激成佢咁嘅。你唔好咁啦，唔發生都發生咗咯，亦都唔係追究責任嘅時候。呢個時候你應該多啲關心表嬸，唔好再提啲唔開心嘅嘢。就算我唔提，媽咪都唔會唔記得嘅。佢平時只不過將啲嘢收埋喺個心度，表面上扮唔知嘅啫。佢真係好需要你哋嘅支持㗎，你同以恒都要硬淨啲啊！好嘅，唔該晒。唔好客氣，咁我走先啦，我聽日再嚟睇表嬸。冇錢又煩，有錢就一樣咁煩，即係家家都有本難念的經。邊係關有錢冇錢事啊？係阿表叔風流先會搞到家嘈屋閉嘅啫。食水果，老爺飲茶。哎呀，唔該。老公，富貴妹啊，表嬸而家嘅情況咧，佢唔適宜咁操勞噶啦。你哋啱啱又搞緊啲婚事，又要過大禮，男家好多嘢要準備嘅。不如咧，俾個電話表嬸，睇下我哋有啲咩幫到手啊。好啊，我問下以恒。嗯。喂，華哥。哦，好好，唔該晒。老豆啊，啊，邊個嚟㗎？唉，街坊華哥啊，佢話佢收到消息啊，我哋萬記個鋪頭啊，圍咗板就嚟拆喎，睇下我哋有冇意思翻去睇下喎。我有意思想翻去啊！早兩日我先記得咧，有一埲牆咧有我同阿希鬥高嘅記號喎。最衰啊，收鋪嗰日我唔記得影啦，我真係好想影低佢。其實我都有啲嘢想影翻低嘅。最衰我部傻瓜機壞咗啦！如果有部專業相機，你話幾好㗎嗬？係咪啊？幾好呢？梗係好啦！但我聽朝早唔得閒啊，我要晏晝先得喎。冇問題，先做先等。好。你有鎖匙入到鋪頭咩？我問大表哥攞咪得咯，佢唔會托我手踭嘅。搞錯啊！就係由呢度，阿希開始慢慢高過我。
10年嚟我哥都咁少咋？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下你萬記車仔麵喺邊度啊？我揾極都揾唔到啊！嗰個老闆咧叫昌哥嗰個咧，昌哥冇做車仔麵好耐啦，佢開咗鋪頭專賣粉麵啫。哦，咁佢而家間鋪頭喺邊啊？早排執咗啦，棟樓都就嚟拆咯。你啱啱出咗院啊！你要顧住身體先至好啊嚇！做乜鬼？啲姑娘咁鬼黑心啊！話你死咗喎！哎呀，嚇得我啊！表心啊，唔係我嚇親你，好似你嚇親我啊！總之而家你冇事，我安心啦。表心啊，不如你坐低先啦。你唔好周圍騰啊！你啱啱生完仔，唔可以周圍走，好易入風㗎。上次係我唔啱，我冇心㗎。你食咗八寶雞補下身先，我親手整㗎。富貴妹啊！我唔係好明表心想講。食咗八寶雞先啦，你晏手做㗎。你快啲自己的士送佢翻屋企。的士！表心啊！哎呀，淑娟啊！你冷靜啲先，發生咩事啊嚇？淑娟佢唔食我八寶雞，佢只係唔原諒我。淑娟原諒我。淑娟係。哎呀，點算啊？係我唔啱，我唔應該同佢嘈，我仲推咗佢落樓。不過我冇心㗎。你同佢講聲，你話俾淑娟聽，我對佢唔住。如果我唔揾阿淑娟，就唔會出事。你話姑姐跌落樓梯嗰日，你去揾過佢啊？我一聽到佢同個蘇蝦改咗名，我嬲到我刮咗佢一巴。我諗唔到佢同阿芬有路，仲生埋蘇蝦。其實都唔應該怪淑娟嘅，怪都怪自己個老公啊，咁鬼野性。表心，你講嘅嘢都係真嘅。我真係做錯咗，我對佢唔住。富貴妹啊，冇的士啊！嗱，我 call 咗5分鐘到㗎啦，已經。我冇心㗎，你原諒我。你冷靜原諒我。我叫你乖，你翻屋企先。表心啊，你冷靜啲。我真係冇心㗎，你話俾佢聽，話俾佢聽，叫佢原諒我。我哋呢個地盤咧，對於華福地產嚟講咧，唔算係一個大型發展項目。但係而家現有嘅位置咧，將來係會好靠近呢個高鐵站，所以發展潛能係好大。唔係咁，我哋係點會喺呢度發展咧？時間差唔多啦，等陣間喺記者招待會，我就會正式宣佈我哋合作計劃。好。媽咪佢咩事咧？咁好似唔舒服。華生唔好意思，我媽咪有啲唔舒服，我想送佢翻屋企先。老人家身體緊要，記者招待會我會應付。唔該，華生。幫我揸架車過嚟。我害咗人啊！媽咪，害咗人啊！媽咪，咩事啊？媽咪，我冇咁清楚啊，送佢翻屋企先講啊。媽咪，翻屋企先啦，媽咪。真係害咗人啊！媽咪，頭先嗰個係咪淑娟嚟㗎？淑娟仔出咗事啊！個姑娘講嘢係真㗎，搞成咁，點會搞成咁？媽咪，媽咪，媽咪冇事㗎，唔好咁啦，媽咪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我咪有心推你落樓梯嘅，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咁多年嚟，我係冇覺好瞓過。有時我發夢，我都會夢醒咗。就算阿芬佢出面再有第二個女人，我都唔敢出聲。我好驚悲劇重演。淑娟，我答應你好好啲照顧家門，你原諒我。表心點啊？
佢瞓咗，佢冇事。我真係冇諗過，原來大滿貫就係姑姐同表叔個女。我都係啱啱先知，係表伯同我講。原來媽咪一早就知。我應承佢哋唔講出嚟，係因為唔想傷害大滿貫。唔怪得知老豆咁多年嚟咁憎表叔啦。原來除咗萬昌盛嘅招牌之外，最主要就係呢個原因。係阿爸做錯咗，係佢欠咗你哋萬家。頭先表嬸攞住八寶雞去萬記度揾姑姐，仲猛咁話係佢搞到跌咗落樓梯嘅。如果佢講嘅係真嘅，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媽咪推你姑姐落樓害死佢。媽咪唔會做啲咁嘅嘢㗎。我都唔信表嬸會咁做啊！但如果佢講嘅係真嘅話，表嬸真係覺得當年姑姐跌落樓梯嘅事係佢間接造成，佢覺得虧欠咗佢，佢而家整嘅八寶雞都係想整俾姑姐食，作為一種補償啦。媽咪有老人痴呆，佢近排成日胡思亂想，佢講嘅嘢都唔可以當真嘅，佢點會害死佢姑姐啫？但表哥我咪要追究責任啊！我都係想幫表嬸咋，只有我哋知道嘅真相，先可以幫表嬸解開佢嘅心結，咁只可以幫到佢個病。夠啦，總之我信媽咪冇做過。今日唔該晒你。做咩唔瞓啊？係咪為咗結婚嘅事煩啊？唔係啊，有冇嘢同爸爸講？我想話，我知道咗大滿貫係表叔個女。嚇！哎呀，容易做個衰人，唔守信用嘅。唔關大表哥事㗎，係表嬸病發嗰陣時無意中講出嚟㗎。佢話佢當年去揾個姑姐，知道佢要幫個 BB 改名，於是乎就嬲得就係冚咗佢一巴，仲搞到佢跌咗落樓梯添。呢件事我完全唔知喎。姑姐係咪真係因為嗰次意外而難產死㗎？唉，其實係唔關佢事嘅。你姑姐啊，身體一向都唔係好㗎。佢陀住咗大滿貫嗰陣啊，醫生都驚住佢胎位唔正，仲驚佢臨盆嗰陣啊會難產添。咁嗰次跌落樓梯。跌落樓梯咧，只係扭親隻腳啫。我同佢醫院檢查，醫生話對個胎冇影響啊。咁即係話姑姐難產死，其實係唔關表嬸事。唉，總之成件事咧就係一個悲劇嚟嘅。如果唔係你姑姐把持不定啊，唉，點會搭成個翁成芬嘅衰人啊？仲同佢生埋 BB， 害到自己難產死咗。總之係怨孽啦。你個有機會見到佢表嬸啦，你一定要同佢解釋清楚，唔好等到佢成世喺度責怪自己。我知道㗎啦，老豆。不過呢個秘密啊，一定要守落去㗎，千祈唔好影響大滿貫。嗯，唔擔心。乖女。做咩啊，俊？婆婆瞓唔着啊？係啊，你都瞓唔着啊？唉，我成日掛住你阿媽，唔知點，又俾你老豆激親，點瞓得着啊？唔怪之得我哋同表白越嚟越同聲同氣，因為敵愾同仇。唉，舊時你死鬼表白娘咧，同你阿媽好好㗎。佢落咗耐都幫你阿媽鬧你老豆花心啊！媽咪同表姑姐都好 friend 㗎，我記得有一次佢仲帶埋我同大風叔去荔園玩，但係反咗面之後，大家就冇再出嚟玩啦。唔係，我記得咧，佢哋搬咗幾年之後咧，你阿媽有日失失暈暈咁趕住出去，我問佢去邊喎，佢話去揾淑娟喎。翻嚟之後咧，就成個戇居居咁，一日攬住個電視。唉，嗰陣時表姑姐係咪大咗肚啊？係喎，係啊。你點會記得咁清楚咧？唉，嗰陣時啊，我隻腳跌親，又未好得晒嘅，叫佢同我睇鐵打啦。佢又話唔得閒啊，趕住出去，咁咪嗰日出咗去咯，就去淑娟嗰度咯。
翁太啊，新啊度完啦，睇中意邊隻布料？好啊，我睇過。我而家諗幾諗，我又唔想着旗袍咯喎。想做咩衫噶嘛？我記得咧，以前我有件衫咧，我好中意嘅，不過我又唔記得咩款，唔知點同你講啊！我有影到相啊，我試下抄俾你睇下。好好，我等你啊嚇。表嬸，你揾緊相啊？使唔使幫手啊？咧，我揾緊咧，我後生嗰張相啊，揾極都揾唔到。點個樣㗎？我幫下眼。表嫂，我知係我錯，我應承你啊，等 BB 出咗世，我帶佢離開香港，以後都唔會騷擾你同耀哥㗎。你而家講呢啲嘢仲有用咩？多得你啊！我同成婚，永遠都有條刺，永遠都掹唔甩啊！一切都係你嘅錯啊！淑娟，對唔住，我知道我點樣做，我都彌補唔到我個錯嘅，係我推咗你姑姐落樓梯，係我殺死大半個阿媽㗎，我殺死咗人㗎。媽咪，我害咗人啊！媽咪，你冇害到人啊！阿仔啊，我成家世債你補唔翻。冇啊，你咩都冇做過，媽咪。我呢世我都唔安樂。你唔好咁諗，媽咪。我真係唔安樂。聽我講啊，我真係唔安樂。件事唔係你諗咁樣㗎。唔係啊，姑姐當年身體好虛弱，佢抬住袋滿罐嗰陣時，一定坐得唔穩㗎啦。佢嗰次跌落樓梯啊！嗰次跌落樓梯，只不過係扭親隻腳㗎咋。冇啊冇啊，扭親隻腳㗎咋，冇影響到個 BB 㗎。到後嚟佢爛踩我，真係因為個胎坐得唔正，佢先至會死㗎咋。件事唔關你事㗎，唔關你事㗎。你聽富貴妹講，唔關你事㗎。真係唔關你事㗎。真係唔關我事，係老豆親口同我講㗎。佢話姑姐嘅死係唔關你事，你唔好再怪自己啦，好唔好？我真係冇殺到人啊！好啦好啦，仔啊，我真係冇殺到人，我係冇害到人㗎，我冇害到淑娟。哎呀，好啦好啦，好啦，我真係冇殺到人，我冇害到人，好啦，哎呀，好啦，天都光晒，好彩你話俾我聽咋，唔係我呢世我都唔安樂啊！多謝你，富貴妹，多謝你，好啦好啦。媽咪點啊？佢冇咩事，佢話洗個面休息一下。之前見到佢成日都好內疚，但係我又幫佢唔到，我心好難受。我寧願佢真係好似我病咁樣，咩都唔記得晒，好過成世人都內疚咁樣去做人。好彩你今日幫佢解開咗呢個心結，好多謝你。佢係我表嬸，又係我未來奶奶，我有責任令到佢開心。除非你唔當我係一家人啦。我哋係一家人。你唔好咁望住我唔習慣俾人見到我喊。我都唔記得咗幾耐冇喊過。其實你唔使成日撳住自己嘅情緒㗎喎，每個人都會笑，每個人都會喊㗎啦。條手巾仔我洗乾淨再還翻俾你。哇！點解啊？咁耐都未嚟嘅？個老豆係坐低先啦，唔使緊張嘅。喂，
怕唔怕佢唔識路啊？點會唔識路啊？唔係啦，諗下咧，真係驚唔夠杯啊！我去買多啲啦。老婆啊，而家係過大禮啊，唔使咁緊張，唔係一隊兵操上嚟㗎，坐啦。你放心啦，有你姨婆呢個好命婆，加埋你大佬幫手，乜都搞掂。咁緊張啊，不如揾速遞公司送去咪得咯。哇，阿爸你唔係嘛？你咁都得嘅？有冇嘢要我幫佢同富貴妹講㗎？有，你幫我同佢講咧，佢一定就飛唔出個手指啦。好啦好啦，富貴妹過咗門之後咧，就好事年年有，一年多過一年。得未㗎？準備好，等一陣。好，預備。叫啲。笑。笑啦嚇，準備啦老豆。咁放學我咪即刻嚟咯，啊？芬啊，陪我去金行啦！佢哋話俾我聽咧，嗰啲龍鳳鈪同埋戒指做好咗咯喎。係嘛？我尋日話咗俾你聽啊嘛，我有兩個朋友約咗我去傾偈啊，我唔陪得你去啊。約二奶啫啩，朋友。乜嘢啊你啊？咩啊？冇啦，媽，今日大喜日子啊，我哋唔好講埋呢啲嘢啊。啊，好似咧佢有提過下話，晏晝唔陪得我㗎。你硬係幫住晒佢嘅。阿芬啊，算啦，我自己去啊。不過你叫阿鐘車我去喎。好啊，誒點解唔叫以恒陪你啊？係以恒啊，周身都唔得閒。佢約咗婚禮統籌公司啲人咧，去睇下佢赤柱間鋪頭點樣佈置啊。我自己去啦。點啊，雍太太滿唔滿意？好靚啊！阿鐘啊，你話係咪啊雍太你咁有眼光，你揀嘅嘢一定靚嘅。 ？OK， 幫你包起佢。阿雍太，我過去攞架車你喺度等我。OK 㗎啦，雍太。唔該，幫你換個杯熱茶佢啊。好啊。喂，阿鐘啊，咩事啊？唔使咁緊張，慢慢講，慢慢講。啊？邊間醫院啊？好，我馬上嚟。咩事啊，芬哥？我太太撞車入醫院啦，就是。救生！太太搶救緊，醫生話佢好危險。點解叫你睇住佢？點會搞成咁啊？咩你講啊？你聽我講啊！我哋本來喺金鋪買嘢，買完嘢就走。咁我話揸架車翻嚟接佢，咁架車又泊咗喺對面馬路，我咪行過對面馬路攞架車翻嚟咯。點知行下咧，佢原來跟住我都唔知道。咁啊行下，啪嘅聲聽到有聲，我擰住面一望，原來俾架車撞到啦！我對唔住，我係睇嗰度，對唔住，阿爸，衰仔阿爸，我叫你睇住，繼續睇。鐘叔咩事啊？睇邊架車撞咗，係我唔啱，我睇佢唔住，對唔住。你對住冇啦，對唔住，我睇個樣你幾人年，你搞到咁樣，你唔係我伙計，你走你。對唔住，你冷靜啲啦，阿爸，坐低先啦，爸。我知佢，你媽咪。坐低。你想點啊？點啊，義俊啊？仲未知喺裏邊搶救緊。老飄，你唔使擔心㗎，麗瑩佢一定大步攬過㗎，啊！希望咁啊。
好意思，病人傷勢太嚴重，我要盡晒力㗎。老婆，我係分啦，認下我。媽咪，我係以俊啊，我同以恒都嚟咗。媽咪，你望下我哋啊，我哋嚟咗啊！你應承我唔好抌低我，你應承唔好抌低我。媽咪，你係咪有嘢要講啊？你慢慢講。表嬸我喺度啊！媽咪啊，你係咪想見到佢哋兩個結婚啊？表嬸，你講啊，你講啊，媽咪。放開你手，吔死你！你吔死人哋火門一樣，死你未來奶奶。阿爸，唔關富貴妹事㗎。你俾佢迷到懵懵頓頓，佢黐埋嚟累死我哋嘅。你成家人都想我哋死，望住嗰啲財產，老人家死啦，我老婆都死埋喺我腦。走啊！你想點？走啊！結婚啦！如果唔係為咗頭婚事，你媽咪就唔使攞龍華嘅，唔去攞龍華就唔使發生個意外。仲要歸根結底實係嗰個賣家婦累死你媽咪。阿爸，媽咪嘅死係意外嚟㗎。淨係識得賴三賴四。我問你，邊個令到媽咪最傷心？係邊個令到媽咪成日匿埋房度喊？嗰個人係你啊！哥啊！媽咪攞龍鳳鈪嗰陣，你喺邊？係我唔教我，當時應該陪你媽咪一齊去，咁就會發生你嘅意外。總之係我累死你媽，你累死我老婆。你而家喺度嘈有咩用啊？我都冇咗個女咯，你賠翻個女俾我啊！富貴妹啊！今日阿表叔咧受咗好大嘅打擊，先會講埋啲咁嘅説話嘅啫。你唔好怪佢。明明可以睇住佢哋就嚟結婚，突然之間，成個姓翁最好係表嬸，但係偏偏呢啲事又要發生喺佢身上。唉，萬般都皆是命，生死不由人。有陣時有好多嘢係唔到我哋解決㗎。
表嬸好錫我㗎，我成半個衣櫃啲衫都係佢買俾我，佢仲送咗好多對鞋俾我，但我唔捨得着。我應該晨早着俾佢睇，我應該跟你去醫院見佢最後一面。冇咁啦，你想知你有心咪得啦。我記得細個嘅時候，望上個天有好多星星㗎，但係唔知幾時啲星星好似唔見晒咁。佢哋唔係唔見晒，只不過啲空氣差，令到我哋睇啲星星唔清楚啫。明明有，但係又見唔到，咁真係算唔算冇緣分呢？咁愛情、友情、親情同其他人嘅關係，都應該叫緣分啊。我都覺得好多嘢係整定，就好似我咁，一出世阿媽就死咗，阿爸又唔知去咗邊喎，所以我係整定冇父母緣。我同大豐收以前係中學同學，偏偏喺離開咗學校，我哋先至撞返，跟住拍拖結婚，即係注定我哋夫妻啦。我同以恒細路仔嗰時就已經識，但係偏偏要去到日本重遇返嘅時候，先有機會認識大家，而家仲中意咗大家。我以為我哋係緣分嚟㗎，但係呢排又發生咁多事，我係想結婚結2次結唔成，我而家反而覺得我哋有緣無分。你千祈唔好咁諗啊！所謂百世修來同船渡，千世修來共枕眠。做得夫妻嘅，梗係會有波折㗎啦。只要經得起考驗，唔單止做得成夫妻，而且啊，呢一世打風都打唔甩添啊！表嫂就講得啱啦，你一定要堅持落去，唔好俾表叔贏。你一定要同以恒表哥結婚啊！我聽說難求一切是公平，伴你走追溯幸福要來成，不信命仍是真心等你給反應。我見過前頭懸崖和絕嶺，跨出邊界與絕境，變成熟了，交出了真誠，擦亮眼睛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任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話當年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，留在心底的理想。